Yo， 我係細眼。阿 Chelsea，之前咧，我哋嗰一個 room tour 嘅 video 咧，就好多人就覺得，喂，我哋好似好多嘢咁樣，同埋個環境好似好 chill 咁樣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介紹一下咧，究竟我哋屋企點樣可以營造到你屋企可以一個好 chill 嘅感覺咧？究竟就係燈，係啦，就係燈光。咁解。燈光呢一樣嘢係可以令到你屋企咧完全去到一個唔同嘅氛圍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係租屋，我哋係冇辦法去裝修嘅。但係點解我哋都可以營造到一個咁樣嘅感覺呢？就係因為我哋加添咗好多唔同類型嘅燈啦。咁我覺得咧，你買燈咧，或者你整燈嘅時候咧，你要諗兩個好重要嘅問題。首先咧就係你究竟要嗰啲燈嚟到做啲乜嘢啦。而第二個問題就係你究竟用呢個燈係喺一個乜嘢嘅地方用呢個燈啦。咁雖然我哋屋企咧都唔係話好大，咁但係我哋喺唔同嘅位置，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燈嘅。首先我哋講一講咧，我哋本身呢一間屋咧，其實佢都有唔同嘅燈嘅。咁首先屋嘅廳啦，廳咧係有兩盞咧好大嘅燈，其實基本上我哋好少開嘅。咁但係我哋開着咧係好夠光嘅，係我哋照明用嘅。即係老實講，即係你真係好唔夠光，我哋就會開呢兩盞燈嚟用啦。但係基本上我哋都90%時間都唔會開，因為真係太光，唔係好啱我哋嘅氛圍。而我哋房嘅嗰一盞燈咧，都係比較 traditional 啲嘅水晶燈嚟嘅，同埋但係偏黃，我又唔係好中意。係啦，同埋佢主要打出嚟係白光啦，令到嗰個地方嘅感覺好硬嘅。咁所以我哋基本上都好少會開嘅。咁我哋就介紹一下究竟我哋平時會用啲乜嘢燈啦。我哋由最平嘅開始介紹先。就係露台呢兩條燈啊！呢兩條燈咧就係我哋聖誕節嗰陣時咧，就喺灣仔太陽街嗰度買嘅。咁就係79蚊一條啦。咁呢度85蚊左右。咁佢咧係一個細細嘅電盒，入面插3粒嘅 AA 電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擺喺露台嘅裝飾啦。另外露台本身咧，呢間屋都有一盞燈嘅。咁其實都有少少 feel 嘅，但係我哋都會覺得唔係好夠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加添咗呢兩條嘅燈落去啦。除此以外咧，我哋就仲有咧一啲燈咧，係我哋之前係喺劏房已經有用㗎啦，就係咧我哋嘅鎢絲燈啦。咁咧呢兩盞燈咧就係一支咧就係 Talisker 18，一支咧就係 Monkey 47啦。咁兩支都係我哋飲完嘅酒。咁然之後我哋就俾咗一個咧我哋嘅一個手作朋友啦。咁佢哋咧就再幫我哋改裝而成嘅。咁上面就插咗兩個嘅鎢絲燈膽啦。咁其實佢都好夠光嘅。不過咧鎢絲燈膽咧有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咧佢個壽命比較短啲嘅，同埋咧鎢絲燈膽係超級熱嘅，少少危險啦。咁但係呢盞燈我哋通常用就可能係擺喺露台啦，又或者係擺房啦，或者擺喺地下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佢要插電掣，而佢個電掣嗰個線呢係比較短嘅。佢幾好嘅位呢，就係可以校唔同嘅光暗，佢冇分一定係1、2、3，佢哋可以自己校，佢有個碌碌嘅。仲有一盞燈呢，我哋之前嘅嗰條片都有介紹過啦，就係我哋嘅蠟燭燈啦。嗰個係我以前呢喺日本去東京去旅行嗰陣時買嘅，咁佢就我買咗個細細地啦。咁但係問題在於呢，日本嗰個 voltage 同香港 voltage 唔一樣，咁所以我買翻嚟呢都有揾朋友去改裝嗰個插數，咁係 make sure 係符合香港嘅要求。咁你點蠟燭燈呢？你可以又有蠟燭嘅香味啦，而且呢個光呢其實好足夠呢，喺我哋平時睇戲嘅時候呢用㗎啦已經。咁我哋就唔需要太光嘅環境嘅。咁另外呢，我哋仲有一盞呢土耳其燈嘅。咁應該好多朋友都有見過土耳其燈係點樣㗎啦。其實土耳其燈都係一種嘅手作燈嚟啦。咁之前小姐有去過一啲嘅 workshop 嗰度呢，自己都可以整到嘅。但係嗰盞我就送咗俾媽咪，因為我有一盞係朋友真係土耳其嗰陣時買俾我做手信，應該都唔係好貴，但係同日本嘅蠟燭燈一樣呢，都係要改裝個插數嘅。咁頭先講嘅嗰啲燈呢，都係比較平少少，同埋都係比較易入手少少嘅，就係500蚊左右。跟住落嚟介紹嘅嗰幾款燈呢，就會比較貴少少啦。咁呢，首先我哋就會介紹呢一個嘅蘑菇燈。呢個蘑菇燈呢，係我哋嘅入伙禮物嚟嘅。咁呢，我哋係會經常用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佢係冇電線嘅，佢係唔需要插電線呢就可以用嘅便攜式嘅燈嚟嘅。但係呢，就唔係話真係又係好光嘅啫。咁佢都會有3個唔同嘅光亮度啦。咁我哋會用喺邊度呢？通常我哋就會擺喺我哋嘅飯台啦，擺喺琴啦，擺喺房啦，又或者咧擺喺露台嘅。咁佢就係都係普通 USB 插電咁樣嘅啫。咁但係咧呢個燈咧就係貴少少啦，因為咧佢係咧比較特色少少嘅燈啦。如果係擺喺房嘅話咧，其實你唔着佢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做一個裝飾品啦，係幾靚嘅。我自己會覺得應該係喺 Homeless 嗰度可以買到嘅。咁但係就比較貴少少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之前咧喺劏房嘅時候都有介紹過，我哋有收過 Nano Leaf Shapes 啦。
啦。多謝晒 Nanolift 先係啦啦，佢哋又 send 咗另一款新嘅產品就係 Nanolift Lines 嘅俾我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兩個產品而家都有喺屋企度用嘅。咁首先講 Shape 先啦，因為我哋頭先講過咧，我哋喺房咧嗰盞燈咧真係有啲核突嘅，我哋唔係好中意，太光我哋都依然係覺得，我唔係真係去揾嘢喺衣櫃揾嘢，我都唔會開嗰盞燈嘅。咁所以我哋好多時都會用 Nanolift Shapes 啦，其實咧已經係令到間房係好夠光嘅，因為我哋間房咧首先唔係話真係好大嘅，本身你自己咧淨係得間房嘅啫，出邊廳唔係屬於你嘅話咧，咁間房如果你有個 Shapes 喺度咧，你係可以創造你個小天地。係啦，你可以做唔同嘅顏色啦，你可以多啲唔同嘅變化啦，其實係好好嘅。咁另外 Nanolift 今次送俾我哋嘅最新系列 Lines 嘅系列咧，其實就同 Shapes 咧係非常之唔同嘅嘢嚟嘅。首先咧，Shapes 咧佢本身就喺個燈板上邊嗰度會發光啦，咁但係咧 Lines 咧佢個燈咧就喺下邊嘅，咁咧佢個燈就係反射咗落去牆嗰度，咁咧就照出嚟啦，令到你嗰啲光咧就冇咁硬啦，就柔和少少啦。佢係一條嘅光管咁樣啦，係26 cm 長左右啦，咁一盒入邊有9條嘅。咁另外咧，你連接咧就唔係就咁連接落個燈嗰度嘅，佢中間咧就有一個六角形嘅連接器啦，咁就將個 chips 咧擺落去咧，你就可以連到噶啦。你係可以自己整唔同嘅形狀，同埋你可以整大好多添嘅，我自己覺得。最好咧係屋企係白色嘅牆用咧就比較靚啲。如果你喺屋企係有花紋嘅牆紙咧，就未必打出嚟有咁嘅效果。我哋就係好簡潔嘅白色牆。其實係好易裝嘅啫，我覺得對比起 Shapes 嚟講仲易裝咗添。主要你淨係黐嗰個六角形嘅啫，咁你就唔使成條黐落去嘅。當然啦，佢盒入邊就有好多唔同嘅無痕貼啦，你可以自己再買啦。你再買嘅話都唔使買啲好大塊嘅，因為其實唔係好重啫成件事。咁另外咧，我自己中意嘅地方係咧，佢嗰個係啦，佢嗰個開關咧好正嘅，因為咧之前咧 Shapes 嘅嗰個開關係一條咁樣啦，然之後就擺落去其中一塊板嗰度啦 ，touch 咁樣。係啦，咁就 touch 你撳落去，其實你唔係一個掣嚟嘅。但係今次咧嗰個掣咧係一個六角形嘅 panel 嘅掣咁樣啦，咁你就可以係啦，佢真係一粒掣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啲智能燈板咧，你未必係會下下都真係撳實體掣嘅，你會用翻個 Apps 去撳掣啦。咁但係老實講，我哋呢啲用開燈嘅人咧，我都中意，有陣時我都會中意撳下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就會 set 喺一個容易啲撳嘅位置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呢個狀態咧，其實我就係用咗一個嘅Lines 咧去到幫我哋打光嘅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呢個光度咧都已經唔係最光㗎啦。咁而家好多時會用 Zoom 啊或者唔同類型嘅嘢去到開會啦。咁如果你真係要開 cam 嘅話咧，咁如果你屋企又唔係真係採光好好嘅話，我會覺得咧 Lines 啊 Shapes 咧都係可以幫到你咧，令到你塊面好睇啲啦。因為光啲你先會好睇啲嘛，係咪？咁其實咧 Nanolift Lines 咧個安裝咧同 Shapes 都一樣嘅啫。咁你裝咗啦，記得咧要拎翻落去你個 app 啦。咁因為佢有個 number 嘅，咁你睇翻個 number 咧，連接翻落個 app 嗰度咧，其實好容易咧，你就可以解決到噶啦。點樣安裝呢一樣嘢嘅話，可以睇翻我哋上一條係啦，去翻官網又或者去翻我哋上一條片咧都有介紹過嘅。好，咁今次咧就再一次多謝 Nanolift 咧送出佢哋嘅 Lines 系列俾我哋啦。咁如果你哋咧都想點綴下你嘅自己間房啊，又或者點綴下自己屋企嘅話咧，唔一定要靠裝修嘅。咁你可能買我哋而家今次我哋介紹嘅呢一啲燈咧，都可以令到你屋企咧比較 chill 少少啦。如果你開晒成屋嘅燈嘅話咧，其實你飲酒真係一啲 feel 都冇嘅。我想講，如果你係要想飲酒又 feel 少少，又想 chill 少少嘅話，就不妨可以試下用我哋今次介紹嘅燈，又或者你有啲其他嘅燈咧，都可以介紹俾我哋，因為咧我哋係好樂意去買呢一啲嘢嘅。咁我哋最近咧都冇乜辦法可以出街啦，咁所以我哋嚟緊嘅片都會介紹下究竟我哋屋企有啲乜嘢啦，因為我哋真係有好多嘢我想講。好，咁希望今次條片咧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如果咧大家對呢啲燈咧有咩興趣嘅話咧，如果想知道喺邊度買嘅話咧，非常歡迎大家咧可以 comment 啦，又或者可以 inbox 問我哋都冇問題嘅。好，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條片咧記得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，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咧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仲記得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